Hello， 各位同學，大家好，中秋節快樂啊！中秋嘅月亮咧就分外圓嘅，所以我今日咧就想趁住呢個月亮節咧，同大家介紹下兩個有關月亮經常被誤解嘅 idiom。首先我哋嚟睇睇 Once in a blue moon， 大家千祈唔好以為咧見到 blue moon 就可以直接翻譯為藍色嘅月亮，即係代表一啲超自然同埋奇怪嘅天氣現象。不過 blue moon 呢一句咧就真係形容一個真嘅天文現象嘅。早喺1946年咧，美國嘅天文學權威雜誌《天空與望遠鏡》Sky and Telescope 當中咧就已經定義咗噶啦。如果係一個月入邊咧出現過2次滿月嘅話咧，第2個滿月咧就叫做 blue moon 藍月亮。呢種現象咧平均係每 2.7 年先至有一次㗎，所以先至會衍生出咧呢個句子成為千載難逢啊，極少發生嘅意思。例子就係 My brother lives abroad, so I only see him once in a blue moon。意思即係話咧，我哥哥喺國外生活㗎，所以我真係好少見到佢。呢句話嘅意思咧同 seldom 啊 rarely 嗰啲差唔多嘅，但係 once in a blue moon 咧就當然會令你嘅句式咧更加豐富啦。但係記住喎 ，once in a blue moon 嘅核心咧係客觀地罕有，千祈唔好混淆咧用作 impossible 即係唔可能咁用喎。講到英文經典，又點少得莎士比亞嘅 reference 咧？喺佢嘅名著《Midsummer Night's Dream》即係《仲夏夜之夢》入邊咧，莎士比亞咧就將呢個月亮咧同愛情嘅纖維綁定咗。劇中嘅先後咧，因為被魔法嘅影響啊，對一隻 donkey 一見傾心啊，咁喺文章入邊咧就形容為 moonstruck。你哋千祈唔好以為咧 moonstruck 咧係俾個月亮跌落嚟揼到個頭嘅意思喎，咁你呢個 struck 咧呢個字咧喺呢度咧真係講緊係被影響、被打動。如果我哋再去追溯翻之前咧，原來呢個字嘅起源咧就喺16世紀嘅歐洲，當時嘅人咧有一樣嘢叫做月亮迷信啊，佢哋覺得咧月亮嘅引力咧係會影響人嘅情緒啊，會令到人哋精神恍惚同埋意上有啲黐黐地。所以 moonstruck 咧喺最早期真係講緊一個人咧有啲黐黐地啊、傻傻地嘅負面意思嘅。咁但係喺莎士比亞時代之後咧 ，moonstruck 呢個字咧就慢慢演變成為今日嘅形容中意到神不守舍嘅意思啦。例子就係、He has been moonstruck ever since he has met Sarah. He can't stop talking about her。即係話咧，佢喺見到 Sarah 之後咧就陷入咗熱戀啦，成個腦都係佢，係咁講起佢啊。好啦，今日又同大家學咗2個咧好有文化底蘊嘅月亮 idiom。不過咧，而家咧我都真係要去應下節，去玩月餅食燈籠啦，拜拜先走啦，拜拜。